歡迎大家收聽每一個星期五嘅講講靈異。今集帶大家由香港飛到去大陸嘅無錫，一個香港嘅旅行團喺大陸嘅蘇州之旅。同一個旅行團，分別唔同嘅團友遇到嘅靈異經歷究竟有幾恐怖？大家一路聽落去就會知噶啦。如果你而家聽緊，但係仲未訂閱我嘅頻道嘅朋友，邀請你免費訂閱我嘅頻道啊！當每一次有新片上嘅時候，就會第一時間通知你噶啦。另外，已經訂閱咗我嘅頻道，每一次都仍然翻嚟聽我分享嘅各位網友，我迪迪多謝你哋對我嘅支持。跟住落嚟要分享嘅呢一個靈異個案，都會經過我稍微修改，再用第三方敘述嘅方法去同大家演繹啊！事不宜遲，睇完片之後即刻馬上同大家分享呢一個靈異個案啦！講起去旅行，相信香港人應該都唔陌生，尤其係近呢10幾年，香港人真係好鍾意去旅行，去得比較遠嘅可能已經算係一件大事。但係而家就唔同啦，短線嘅可以去台灣、日本、韓國、東南亞，想去歐洲、澳洲，甚至係美國，加埋啲旅行團自由行，廉航嘅選擇真係一年去幾次都唔出奇。而去旅行有一樣嘢就一定避唔開噶啦，就係酒店。其實住酒店係一件幾得意嘅事。你諗下，一間酒店一晚可以有幾百個房，你完全唔知道上一個住喺你間房嘅係乜嘢人，亦都唔知跟住落嚟嗰一晚會有邊個人入住，更加唔知道自己住緊嗰間房究竟曾經發生過啲乜嘢。所以有一啲人去旅行最緊要嘅就係酒店夠乾淨、夠新、夠方便，但亦都有一班人入到酒店房之後會有一個習慣，第一時間望下間房嘅環境，例如窗簾後邊有冇人，廁所有冇鎖好，衣櫃有冇打開，甚至比較傳統啲嘅人仲會做一啲自己覺得安心嘅習俗。至於呢一啲嘅做法有冇用，咁啊真係見仁見智啦。不過今日呢一個故事就係一位叫 Bella 嘅網友10年前去到內地旅行嗰陣住酒店發生嘅一件事。而最奇怪嘅地方就係一開始嘅時候佢根本就冇諗過嗰晚會發生啲乜嘢特別嘅事，直到佢哋入住酒店之後，一連串好難解釋嘅事先至慢慢出現。化名 Bella 嘅網友話，呢一件事發生喺10年前，當時佢同老公仲有幾個朋友一齊參加咗一個由香港出發去蘇州嘅旅行團。行程期間係會去幾個地方嘅，最後再去上海，再由上海返香港。而行程中間佢哋會留喺無錫停留一晚。當時旅行團安排佢哋入住一間據講都有4、5星級嘅酒店，所以 Bella 原本對酒店嘅印象都唔差。嗰晚到達酒店之後，大家拎完房卡就各自上房休息。Bella 同老公出 lift 之後就行到去自己間房嘅門口，老公就攞起張房卡喺門鎖上邊拍一拍，張卡拍落到門度有聲，但個鎖就冇開到，完全冇反應。再拍多一次，依然都係冇反應。Bella 見到咁嘅情況，當時其實都有少少奇怪，因為房卡係前台啱啱俾佢哋嘅，理論上應該冇問題嘅。老公就繼續試咗幾次，門始終都開唔到。兩個人企喺門口，開始有少少尷尬。就喺呢一個時候，Bella 突然間諗起一啲由細聽到大嘅傳統習俗。就係有一啲人去酒店或者去一啲陌生地方住嘅時候，
入房之前都會先敲幾下門。Bella 當時都冇話真係認定有啲乜嘢㗎，只係諗住做咗令到自己安心啲。於是佢行埋去。Bella 敲咗3次門，每一次都敲3下。敲完之後，老公就再拎起嗰張房卡。今次門開咗，兩個人當時都冇特別講啲乜嘢，可能大家心入邊都覺得只係啱啱張房卡接觸不良啫。一入房之後，Bella 同老公就第一時間開晒啲燈，因為啱啱門又開唔到，或多或少都令到佢哋好想睇清楚間房係點。點知當佢哋一路試啲燈嘅時候，就發現間房最入邊靠近窗嗰個位置嗰盞燈竟然係壞咗，嗰一邊就即刻比較暗。而另外仲有一樣嘢就係令到 Bella 覺得奇怪嘅，當時冷氣根本都未開，但係佢同老公一入房就已經覺得間房入邊有一啲講唔出嘅寒意。總言之，唔係普通冷氣嗰種凍，係一種會令到人毛管凍嘅一種寒意。不過嚟旅行玩咗一日，Bella 都冇再諗咁多，放低行李之後，佢就去咗沖涼。而就喺呢一個時候，第一件真正令到佢覺得奇怪嘅事就發生。Bella 沖緊涼嘅時候，就突然間聽到浴室門外邊傳嚟一啲電視播新聞嘅聲。浴室外邊嘅電視有一把男聲講緊國語，應該係講緊新聞。Bella 當時完全冇懷疑，因為佢以為佢老公開咗電視，所以佢就繼續沖涼啦。直到幾分鐘之後，Bella 沖完涼，抹乾淨個身，換好晒衫，行出嚟嘅時候，佢喺打開浴室門同一個時間，外邊個電視機嘅聲就突然間停咗。佢行到出嚟，成個人呆咗一呆，因為房入邊竟然一個人都冇，而架電視機係冇開。正確嚟講就係佢一行出嚟嗰一下，同一時間個電視機嘅聲就消失咗。佢望住部電視，再望下間房嘅大門，心入邊第一個念頭就係咁，頭先嗰啲新聞嘅聲喺邊度嚟噶？佢冇即刻諗到係靈異嗰方面，可能係隔離房，可能係走廊，可能係自己沖涼嗰陣聽錯。Bella 於是冇再深究落去。過咗幾分鐘之後，老公終於開門翻入嚟啦。Bella 就即刻問佢老公：你頭先有冇喺個房度開過電視啊？老公話冇啊，你入咗去沖涼房沖涼，我就過咗去隔離房朋友嗰度傾偈。Bella 再問：咁你真係冇再翻過嚟開電視？老公跟住就話啦：冇，咩事啫，老婆。Bella 就冇答佢老公，因為 Bella 覺得老公俾佢呢個答案令到自己個心入邊有少少唔舒服。因為如果老公冇翻過嚟間房開電視，頭先沖緊涼，外邊電視播新聞嗰把聲究竟係邊度嚟嘅？不過當其時 Bella 亦都有個咁嘅諗法嘅，就係出嚟旅行亦都唔想因為一啲解釋唔到咁細嘅事搞到自己成晚唔舒服。直到夜晚， Bella 兩公婆嘅其中2個朋友就過咗佢哋間房嗰度傾偈，幾個人坐喺間房入邊，一邊咁樣傾下旅行嘅行程啦，一邊喺度講笑，氣氛其實都幾輕鬆啊。但係傾咗一陣之後，幾個人就突然間聽到門外邊嘅走廊傳嚟一啲嘅聲。據 Bella 講，呢啲嘅聲應該係腳步聲嚟嘅，仲係一啲小朋友嘅腳步聲，喺外邊嘅走廊嗰度走嚟走去，由走廊嘅一邊就跑到另外一邊，再跑翻嚟，來回咁樣跑嚟跑去，嘣嘣聲，仲夾雜住一啲小朋友喺度笑嘅聲。呢個時候喺 Bella 間房入邊嘅其中一個朋友仲笑住咁講，佢話呢一間酒店真係幾熱鬧噶，仲有小朋友走嚟走去嘅。大家當其時都冇覺得有啲咩大不了噶， Bella 反而因為好奇就行過去開門睇啦。門一打開，伸個頭出去一望，左右兩邊都係一條好長嘅走廊，但係一個人都冇。走廊兩邊嘅客房嗰啲房門全部閂實晒，走廊外邊根本就好靜，靜到根本乜嘢人都冇。Bella 最後
當係自己聽錯，佢閂翻道門就翻入房繼續同大家傾偈。但係隔咗幾分鐘之後，房入邊部電視突然間自己開咗。Bella 同佢老公同埋兩個朋友即刻停咗冇講嘢。Bella 望住部電視，佢老公望住部電視，另外兩位朋友都望住部電視。跟住佢哋幾個人望下自己會唔會自己坐咗喺度揩到嗰個遙控器。Bella 望一望佢老公，再望一望佢兩個朋友，指住床嘅另外一邊，個遙控器就放咗喺嗰度，即係話佢哋四個人冇可能係無意之間掂到個遙控器。跟住佢哋你眼望我眼，冇人講嘢，因為呢一刻其實大家嘅心入邊都已經有同一個念頭，唔係咁邪係嘛？而嚟到呢一個時候，冇人再有心情講笑話，幾個人幾乎係同一時間企起身，大家攞翻自己嘅電話就即刻打開房門走咗出去。佢哋一路搭 lift 落到去酒店大堂，去到前台分 desk 之後，Bella 同老公就慢慢將頭先發生嘅事講出嚟。其中一個朋友仲問前台嘅服務員，佢話：我想問下，我哋住嗰一層有冇其他嘅家庭住緊噶？有冇一啲嘅家庭住客係帶埋小朋友入嚟住噶？前台嘅服務員查過資料之後，俾佢哋嘅答案，令到佢哋幾個就更加唔舒服。服務員同佢哋講，佢哋住嗰一層，除咗佢哋自己旅行團嘅團友之外，基本上就冇其他嘅住客。而佢哋呢一個旅行團入邊根本就冇小朋友，即係話如果頭先真係有一啲嘅小朋友喺走廊走嚟走去，咁嗰幾個嘅小朋友究竟係邊個？跟住 Bella 佢哋幾個就喺酒店嘅大堂嗰度坐咗一陣，但係都冇可能因為一間房有一啲古怪就全部唔翻房噶，所以最後佢哋都只可以硬住頭皮咁樣翻上去。佢哋四個人一路坐 lift 坐到上去自己所屬嘅樓層。lift 門打開，Bella 佢哋四個就行出 lift 啦。但係佢哋一行出嚟就見到喺走廊嘅盡頭，好似有一啲人好似喺度騷動咁樣。大概有6至8個嘅團友就企咗喺走廊嘅盡頭，有啲嘅團友仲係着住睡衣嘅。旅行團嘅領隊就企咗喺隔籬，仲不停咁樣叫大家散開少少。Bella 覺得好奇怪，於是就同老公行近少少，想睇下究竟發生咩事。原來出事嘅正正係佢哋團入邊其中2個一齊住同一間房嘅男團友，而呢2個男團友嗰間房就正正喺走廊最盡頭，即係尾房。佢哋住嘅呢一間房正正就係對住嗰條緊急嘅樓梯。Bella 再行埋少少嗰對團友嗰度之後，就見到其中一個男團友企咗喺原地，即係企咗喺呢一間尾房嘅門口外邊。呢個男團友塊面青晒，眼神呆滯，耷低個頭，成個人就好似失咗方向感咁樣，一直喺原地嗰度氹氹轉，氹氹轉，行嚟行去，行嚟行去。Bella 聽在場嘅團友講翻，先知道原來啱啱發生咗一件令到人覺得非常恐怖、非常心寒嘅事。事發之前，呢個男團友同其他人一樣，好正常咁樣喺房入邊休息。而佢同房嘅男性朋友就話，佢本來坐喺度嘅，但係佢突然間企起身行到去窗邊，一路咁樣望住窗外邊。佢哋嗰個窗係可以望到酒店嘅停車場。佢望咗一陣之後，就突然間同佢同房嘅朋友講，佢話，你有冇見到啊？跟住佢個朋友就問佢，見到啲咩啊？跟住出事嘅呢一個男團友，佢冇答佢嘅朋友，淨係繼續望住個窗出邊。過咗一陣，佢開始喺度自言自語，然後佢就突然間話，佢見到喺停車場有一個女人啊，一個長頭髮着住白色衫嘅女人啊。但係問題係嗰個女人唔係企喺停車場，而係雙腳離地咁樣喺停車場嗰度飄嚟飄去啊。佢同房嘅朋友一開始就以為佢眼花，
但係見到佢個樣開始有啲唔對路，就走過去問佢到底見到啲乜嘢。點知呢一個有問題嘅男團友就突然間變到好激動，佢開始不停咁樣講，佢話玻璃窗上面有一個女人嘅樣喺度啊，連個房入邊嘅燈掣上面都有一個女人嘅樣喺度啊。佢仲話呢一個女人嘅樣一路係咁望住佢笑，最恐怖嘅就係佢竟然覺得自己一定要整走呢一個女人個樣，所以佢開始做出一啲非常危險嘅舉動。同房嘅朋友見到情況唔對路，就即刻上前拉住佢。呢個受影響嘅男團友不停咁樣用自己個頭撞落個燈掣嗰度，同埋撞落個玻璃窗嗰度，個口仲不停念念有詞咁樣話要撞走佢。最後同佢同房嘅朋友就冇辦法，用盡力拉佢出房，拉住佢打開房門就衝咗出嚟走廊，跟住喺走廊就大嗌救命，所以先至引嚟成班團友走晒出嚟。而 Bella 佢哋幾個喺酒店樓下大堂翻到上嚟自己嘅樓層嘅時候，見到嘅就係呢一幕。酒店嘅職員之後亦都上咗嚟處理。最終酒店安排咗2個男團友換咗另外一間房。奇怪嘅就係換咗房之後，嗰個受影響嘅男團友就慢慢恢復正常，之後亦都冇再出現類似嘅情況。至於佢究竟係咪喺酒店房個窗望出去停車場，望到一個女人離地飄嚟飄去，根本冇人可以證實。酒店方面亦都冇因為呢一件事同佢哋所有嘅團友解釋。而 Bella 自己嗰間房，當晚佢同老公當然冇再瞓啦，佢哋寧願2個人走咗去另外一個朋友間房嗰度，寧願俾錢酒店加2張尼龍床，都唔敢再翻去自己間房。第二朝旅行團照樣出發，行程亦都冇因為呢件事而取消，大家似乎都好有默契咁樣，唔想因為呢件事而令到成個行程掃興，大家都冇再提起呢件事。因為大家都明白，有一啲嘅事情越講就只會令人唔舒服，亦都可能因為就算講都冇用，因為根本冇人知道真正嘅答案。Bella 喺今次嘅投稿入邊亦都有提到，嗰次嘅旅行距離而家已經10年，因為呢一件事之後，佢亦都去過好多唔同嘅國家，住過好多唔同嘅酒店，有新嘅，有舊嘅，有普通嘅酒店，亦都有比較高級嘅酒店。但係每一次去到陌生嘅地方，佢都會比以前更加留意自己第一時間嘅感覺。佢話人有時真係好奇怪，有啲嘅地方一行入去，你可能講唔出啲乜嘢嘅原因，但係心入邊硬係會覺得有一啲嘅感覺就係好唔自在，好唔舒服，但係你又講唔出嘅原因嘅。究竟係心理嘅作用啊，係陌生嘅環境令到自己嘅緊張啊，定係真係有一啲嘢係人感覺得到，但係又冇辦法用科學解釋嘅呢？ Bella 佢後來去旅行就多咗一個原則，如果一間房令到自己覺得唔舒服，而酒店又容許換房嘅話，咁就換啦。佢唔會再勉強自己，亦都冇必要為咗一間房令到自己成晚都疑神疑鬼。至於10年前嘅蘇州之旅， Bella 自己住嗰間房發生嘅事，同另外一個男團友喺佢哋尾房發生嘅事，呢2件事之間到底有冇關係嘅呢？就真係冇人知啦。其實我只能夠講，我哋係冇辦法證明呢一啲事情係同靈異有關，所以我唔會同大家講 Bella 嘅經歷一定係嗰啲嘢做出嚟。但係我覺得 Bella 最後嗰句說話都幾值得我哋大家記住。去旅行住酒店，如果真係有啲乜嘢嘅事令到自己唔舒服，又有得揀，就梗係換房。其實真係唔係壞事嚟，因為有時候寧願相信自己嗰一刻嘅直覺，都好過成晚瞓唔着啊！各位聽完 Bella 經歷嘅網友，你哋覺得
Bella 10年前喺無錫嗰一晚，究竟只係一連串嘅巧合，定係佢哋真係無意之中住咗入去一間曾經發生過某一啲事情嘅酒店呢？呢一個答案可能永遠都冇人可以真正知道。歡迎各位網友留言講下你嘅睇法啦。今次同大家分享網友投稿嘅靈異經歷就分享到呢一度為止，下一次再同大家分享另外一啲更加恐怖嘅靈異個案啦。多謝大家嘅收聽。